Hello， 大家好，我係 Candy。今日咧，我哋嚟 Richmond Hill 帶大家睇一間半獨立屋 townhouse， 俾大家睇下呢一種新戶型有咩特別之處。好似一入嚟呢度啦，就有 double door 咁闊嘅門口。咁咧，我哋呢度 ground floor 咧都做咗個套房嘅，咁就係有呢個淋浴啦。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加多一間房喺一樓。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特別之處啦。另外喺其他 townhouse 係冇嘅。車房呢邊入嚟咧，仲有一個 sitting area， 仲要係好闊喎。呢個好特別嘅就係話前後都有兩個門口入嚟。上到嚟2樓呢度咧係冇闊落咧。重點就嚟到我哋呢度嘅廚房，哇！呢度好多窗，見到好多嘢咧都有 upgrade 嘅，例如後邊我呢啲 pantry 啊，咁呢個大 island 啊。重點就係我哋因為呢個 corner lock 嘅關係咧，仲有2個露台，係啦。呢個 townhouse 竟然有一個專門嘅 dining area。咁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咧，一樣非常之大嘅窗，仲有一個露台。咁我哋呢度都係做咗 upgrade 啦，有淋浴啦，有浴缸啦。呢個走廊又好闊。咁啊，每一間房個 size 都好呢幅畫好特別啊！呢個應該係 DIY 嘅。For sure 應該係 Edison DIY 嘅，係啦，每一間房都好闊，可以放得落 queen size 床。咁咧嚟緊呢個星期6咧，我哋就會正式開盤啦。呢個就係 semi townhouse， 咁都係顧名思義咧，就係多咗好多 window。咁如果大家想睇呢個 model home咧，call 我647-822-9866，下條片再見，拜拜。